今日淨係做一件事啫。我哋啱發現咗樣嘢咧，原來我哋係對住客隊㗎，成班呢啲好朋友咧就喺晒我哋上面嘅，希望可以90分鐘之後可以送佢哋翻鄉下食燒啦。都係印度啫，係啦，印度又隔離嚟，隔離嚟㗎嗰度。印度食咗蕉啦已經。係啦，咁啊呢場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再餵多次蕉俾佢哋食咁咯。我想講下啲氣氛，我第一次入嚟咧 ，Kelvin 第一次入嚟睇啦。我覺得咧，其實真係喺啟德呢個場好有意見嘅，即係雖然我哋以前喺節目可能有啲。即係有啲都唔係好滿意，點解要喺啟德取代大球場咁樣啦？咁而家咪明晒咯，即係你見到即係你香港嘅隊嘅比賽，你都要有成4萬人入場喎。即係頭先一路搭車上嚟咧，全部都係着紅衫上嚟嘅。即係所以你又見到其實喺啟德呢個場合對香港足球即係嗰個受歡迎程度好有幫助。Against stars rise, claim our field. 慶祝食飯睇呢球啊！